箴言第4章第23節，你要保守你嘅心勝過保守一切，因為一生嘅果效是由心發出。如果冇所羅門嘅殿，冇人知道大衛王嘅成就，佢嘅完全劃時代嘅程度，到神可以話連將來嘅主耶穌都係作大衛寶座嘅呢一個情況啊嘛，係咪？所以所羅門只係 demonstrate 咗大衛嘅成功，但係從來個個叫親聖殿都係所羅門嘅殿嘅，就係咁解。所以你哋呢一代咪就係所羅門嘅責任啦，係咪？咁但係唔能夠話你能夠可以將上一代大衛嗰一代嘅叫開山牛會嗰個去將佢睇低噶嘛。但係相對就係話你哋一定要分清楚喺上一代當中，唔係盲目嘅將好多嘢去將佢 present 或者 report 出嚟，係將即係 the best 嗰啲。咁所以一定要分翻我所俾出嚟嘅準則，邊啲係 the best， 邊啲係好，邊啲無以為繼，邊啲就直情有問題。但係問題嗰個唔係代表咗你哋能夠做得好過晒佢哋任何一個噶嘛。但係你哋係 report 嘅話，你一定要知道晒所有呢啲嘢，或者甚至你係接手嘅話，咁所羅門本身就係一個接手嘅人，所以變咗佢喺箴言根本就係佢阿爸教佢接手嘅時候要留意嘅嘢啊。佢話俾佢聽，你一定要殺咗約押啊。喺臨死之前講好多嘢交代俾所羅門，但係問題佢做得好啊，佢唔係忘乎所以啊，佢知自己嘅身份就係做緊啲乜嘢啊。咁所以變咗喺後一代當中，從來冇話因為佢而導致人哋咧嬲埋大衛嘅，或者係覺得大衛嗰個時代唔好嘅，冇嘅。但係呢個白雪公主就示範俾你睇咧，呢一個咁嘅女演員啊，導致人哋咧嬲埋白雪公主添。直情係咁啊！你會睇到，咁呢一個咪就係神喺我身邊擺好多人咧，係社死啊，直情係社會性死亡咁俾我睇，失敗嘅，咁我咪唔會犯咯。因為本身我真係會喺佢哋學咗教訓啊嘛。咁但係而家白雪公主呢個成個角色，成個嘅 present 咧，根本就等於咧，就而家小獅子你哋嘅身份咁咯，就俾你示範俾你睇，係啦，即係呢個人咧將神奇變成腐朽啦，係咪？個個根本對待佢咧，就直成個態度根本就唔係對白雪公主嗰種態度。但係問題就係因為呢一個咁嘅人，就將歷代歷世以嚟人哋對白雪公主嘅態度同埋睇法咧，全部180度改變。而啲人全部唔知道，佢已經恨咗白雪公主，佢已經係嘲笑緊白雪公主，佢已經係鄙視緊，甚至已經逢親係咁樣嘅 icon 嘅人係永遠冇辦法再變翻另一個 icon 嘅。佢係奸就永遠係奸嘅啦。一個好嘅一個忠嘅一個純潔嘅標籤咧，佢係好難一年咁維持半個世紀嘅。但係咧佢一變咧，幾日之間係咪？幾日之間變，但係永遠都唔會翻身嘅啦。咁樣啦，你諗下幾黐線，係咪咁難保存住？但係可以喺一個人當中，呢一個人一定係和迪士尼刻意做出嚟嘅，就好似佢刻意將每一個好細個已經留意到，哇！白雪公主。無論佢身邊嘅人，每一個眼神，卡通啫喎，你都我講緊眼神，佢嘅態度。但係嗰陣時半個世紀前嘅畫工，佢都留意晒呢一啲，然後使到呢一套變成經典嘅嘛，係咪？但係冇理由呢一套咧，由頭到尾都係真係咁樣揼得到一個能夠全世界都憎恨嘅一個角色出嚟。兼夾咧，因為憎恨嘅真人咧，搞到咧，直成係連個之前佢所而家 present 嘅嗰樣嘢咧，都毀滅咗。因為如果佢淨係呢個人走出嚟，冇一套戲咧，淨係呢個人走出嚟咧，佢就算幾衰都唔會做到而家嘅效果嘅。係套戲係刻意夾埋先得，兩樣相互相成先可以一次過咧，人哋係直成係嬲埋咗呢個，即係遷怒埋白雪公主嘅，係因為有套戲夾住先得嘅，唔係淨係呢個人。咁兩樣相互相成先做得到，你會因為呢個演員而遷怒嗰個嚇，因為一直以嚟。你唔好講話全個電影界啊，你淨係講緊全個和迪士尼都係嘅，全個和迪士尼都係嘅，永遠係 forward 噶嘛。你會因為個電影裏邊嘅角色而喜愛咗現實扮演佢嗰個噶嘛？係咪？Frozen咪就係咁樣咯，佢不嬲好識做噶，佢好叻噶，所以佢變咗佢用呢個方案就導致到全世界和迪士尼都有 Frozen，全世界都有 Beauty and the Beast， 而家全世界都有 Iron Man， 係咪啊？係因為佢哋不嬲係識得，係由電影當中導致到你喜歡咗而家現時扮演佢嗰個 Michael 老師係咪咁樣啊？
你估嗰隻真係米奇老鼠嚟㗎？係咪？唔同嘅餐廳、唔同嘅摩迪士都唔係嗰隻米奇老鼠嚟㗎嘛。佢不嬲做開就係話能夠用電影，由電影當中你愛上咗呢一個而家嘅角色，無論嗰個係一隻土撥鼠啊或者乜嘢都好啦，係咪？但係冇理由今次係咁樣咧，直情係因為你嘅電影咧，你再加埋個演員咧，直情係 opposite 啊，其實直情係使到你恨咗呢個演員。佢做嘅角色就係話，本來嗰個電影會加分咗呢個角色噶嘛，係咪？但係而家嘅電影咧，同埋加埋嗰個人咧，係特登將我哋有歷史以嚟所見嘅所有嘢咧，去 reverse 咗嘅嚇。你因為唔中意呢個人，所以你唔中意嘅電影，但係因為你睇完嘅電影，你更加唔中意呢個人咁噶嘛？嗰個係好叻嘅一個心理上面嘅製作先做到嘅嚇。由頭到尾你要睇到成件事都係一個破壞，即係對於今次嘅淨拎咗白雪公主出嚟係刻意破壞嘅。箴言第4章第13節，你要保守你嘅心勝過保守一切，因為一生嘅果效是由心發出。I've lived a life so colorful, more precious than I ever could have known. Through the years I found true love, I found a home, didn't have to face the world alone. I wanna sing and dance and shout for joy, praise you, Father, lift my voice. The life you've given me I've treasured and enjoyed. My wants and my needs shall never replace my purity. My hopes, all I dream, I shall place completely at your feet. My King,